我係明嘢啊，歡迎嚟到冥想空間。今日要同大家玩呢隻 SD 高達 G 世紀永恆啊！咁今日好重要啊，因為今日咧就出突擊自由啦，呢部限定機啊，仲有佢嘅艦啦，出利古斯啦，仲有呢隻亞斯蘭啦，即係出隻正義啦。咁有限定機冇理由唔抽噶啦，咁咧所以小弟今日都花咗唔少都花咗少少石頭，都唔少嘅石頭去抽嘅。咁咧既然限定機嘅咧，咁冇理由唔將佢特3啊。咁我就花咗大約花咗100抽去抽到特3，咁就大約花咗2萬石到啦，差左右啦。咁將佢特3啦，咁就仲有利古斯，我都將佢都抽到特1啦。咁今日試玩個特字啦，咁你而家見我隻特字都未升爆嘅，仲有基拉都未升爆嘅。仲有基拉都啱啱去升到60咧，咁樣都未升爆。咁我就會打活動咧，就會打嗰個先外傳嗰個活動咧，就好爽。起碼我撳一個俾大家睇下，加到去100%、120%嘅我可以玩到係。咁流水嘅勁爽啦，咁又再加埋流水係一路係咁炸咁，所以好快咧。咁我玩到去報嗰個迷惘 2L 咧，迷惘 2L 我都已經將佢已經3特啦，已經特3啦。咁而家係爭隻迷惘今天未特3嘅啫，爭少少嘅啫。咁就抽埋即係佢個活動，我而家去到個彎數，去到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個彎數咧，咁我而家係去到去到第4彎噶啦。咁第4彎我抽埋陣迷惘今天，我就可以將佢特3噶啦。咁另外先嘅仲有先嗰個新嘅關卡啦，先 Recollection 嗰個新嘅關卡，其實我都已經過晒噶啦。咁就我都將佢錄咗條片噶啦，將每個 stay 啊，我都錄晒啲片噶啦。咁我之後會將佢整合咗之後再放翻上嚟，咁好似一條完整嘅一條片段咁樣俾大家知道翻先 Recollection 嗰個故仔啦。好，咁今條片係嚟到呢度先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